好，開波了。好，嚟啦，今日大單啦，因為我哋今日咧到温呢個實用文咯喎。咁啊，嚟緊好多同學學校測驗考試咧就又嚟噶啦，咁所以我哋咧又假想敵，咁我哋一定要冇得拖噶啦。嚟緊呢，就可能6月大考或者嚟緊測驗都要有成績進步噶啦。好，咁同埋呢，為咗令到你成績進步啦，今年我哋有個超大型嘅改革啦，就係 keep 住咧每兩三堂都要突測噶啦，所以今日正式就係要做15分鐘嚇，咁啊陣間要測驗噶啦。所以咧，我而家就陣間講晒啲 skill 先，咁你聽完呢，就開始可以做噶咯。好，咁我哋今日教建議書嘅格式，咁啊實用文呢，永遠呢，我哋教四大個範疇嘅呢四樣嘢啦。咁我哋今日集中教多啲三同埋四呢兩個。好，今日先攞個筆記出嚟先。嗱，頭一次講起啦，有冇同學冇筆記舉手？有冇？咁啊，成本嘢第一版嗰度第一版。嗱，第一版呢，咁你見到呢個實用四段長，即係話呢，我哋呢個係我哋成個教實用文嘅系統。斷腸即係病啊，即係永遠同學會錯四樣嘢啦。咁啊，所以我哋有四大個範疇啦。第一個內容啦，佔60嘅分，內容啊60。跟住啦，第二個行文語氣，唔係語氣嗰啲分2成嘅呢個佔，因為第二版嗰度。第三就係 elab 我哋今日老教呢個啦，elab 第三個。第四就係格式，係咪呢個啦？第四組織字數。好，咁我哋咧就 total 咧成年教，即係 DSE 講到明㗎啦，出呢6個格式嘅啫，冇第7個㗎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揾呢個建議書。嗱，6個格式咧，佢會分咗3pair嘅，即係好似情侶咁一 pair pair 嘅。建議書同報告一 pair 嘅，即係你老師咧就應該會將呢兩個擺埋一齊嘅，因為呢兩個好似，但係有啲分別。我哋今日揾建議書。咁另外一 pair 咧就係評論同埋專題文章。第三 pair 啦就書信演講詞，呢兩個冇關係嘅，完全冇關係嘅，純粹係呢兩個就分淨咗，咪擺埋一齊啦嚇。呢兩個冇乜關嘅，不過呢評論專題文章好有關係嘅，一個要好客觀，一個好主觀嘅，呢兩個好有關啦。所以嗱，大家要把握珍惜呢次機會啦，因為呢今日我哋教人演講詞呢，隨時呢應該今個學年成年係唔會再教一堂演講詞噶啦。聽落好似就嚟考 DSE 即係好耐先考啦，因為上一屆都仲未考咗10零日先考。但其實我計過，我哋個課程教9次到啦，實用文呢，跟住就又要到下一屆考噶啦，9次。咁呢度6種，你諗下，有啲會教多啲噶嘛，大熱啲嗰啲演講詞評論啲好大熱要教多啲啦，所以建議書嘅都唔係出太大機會呢啲呢。咁我哋就應該成年講一次之後就唔講噶啦。咁今日聽完之後，下次再教下年噶啦。所以呢本嘢唔好整唔見，以後温格式就用呢本温噶啦。咁喺第三版嗰度，第三版嗱，咁我哋咧就先温下呢個建議書嘅格式。咁第三版咧最上高嗱，咁咧一定咧到時要有建議書3隻字加埋先係咯。咁 DSE 從未出過嘅嗱，我最擔心同學咩呢？就係條題目同你講話叫你呢給予啲建議啊，跟住係當建議書嗱，叫你俾建議唔係建議書，係個內容上俾啲建議啫嘛。例如可能佢可以喺個演講嗰度俾建議，喺封公開信俾啲建議，可以演講㗎。例如有咩演講好啊？咁今次呢就嗰啲年青人去咩吸煙嘅問題好嚴重喎。我見啲年青人而家唔係就啲長者會喺街做火車頭喺度食㗎。啲年青人可能你哋女同學少啲啦係喎，梁曉陽我哋呢班係全女班嚟喎，而家得我同你兩個啦咪就何家康我哋呢班係完全係，所以我哋有心理準備兩個男同學，我哋平時講嗰啲變態啲嗰啲嘢，我哋撳㗎啦呢度，完全係要正氣少少有心理準備，唔好意思，得你哋兩位男同學。咁我哋如果唔係咧，女性覺得我哋嘅課程好變態唔得㗎，我哋同平時有少少唔同啦正氣少少。好啦，會俾人鄙視嘅，如果唔係。咁所以咧，我哋咧嗱可能係話電子煙咁就係咧要點樣戒電子煙啦？啲年青人啲年青人成日咧，而家成日街見到咧，好搞笑，成日咧會食啲電子煙，好地地行下啦，佢哋冇攞住啲煙嘅，唔知行下邊度咧攞碌棍出嚟咁食㗎，即係好似我同你上堂咁啦。跟住我無得上下堂，好地地話各位同學，你做條 MC 題先。跟住咧，你哋做緊嗰1分鐘，我自己冇得台底咧攞碌棍咁樣。會唔會自己食完嘅擺翻落個台底，跟住繼續教書咁樣？好啦，咁所以啦，呢度呢，佢叫你戒煙，咁呢個係個內容啫嘛，唔係建議書啊！一定要有建議書呢3個字先係今日呢個格式，俾建議唔係建議書。嗱，個上款先，個上款完全係等於書信嗰啲重點，因為呢，原來建議書係個書係 letter 係信啊。
即係我以前細個好弱智嘅，我以為建議書真係有本書幾百頁勁厚咁一本書。嗱，錯晒，因為文言文書就係信，所以啦係信係得一版嘅啫，冇幾百頁嘅。好似書信咁啦，好又買舊新先。記咩書信呢？係個上款有好多錯嘅，有7個重點要記嘅。好買啲舊新啦，例如陳同學啊，係陳同學，你記唔記得教個書信個上款有邊7樣嘢要注意啊？講一樣嚟聽下好唔好呢？係唔好寫全名，好唔該晒。好啦，冇錯啦，同埋唔好寫個字啊，即係最典型同學會致陳校長即刻就收皮㗎啦，唔好寫個字。咁啊，遲啲教到書信再講啦。咁總之一個上款完全同書信嗰7個重點一樣嘅。到標題啦，嗱每一次呢，佢就一定要有埋個標題嘅喎，個標題。咁啊，每次建議書個標題就係次次都係咁，前面就會係動詞名詞，例如改善嘟嘟建議書，改善係動詞啦。例如改善中文。因為你永遠呢一個建議係啲動作、啲措施就係做啲動作，所以動詞。改善中文科成績建議書，咁啊每次呢就會抄建議書呢3個字啦。咁啊第一段呢不外乎係講呢啲㗎啦，背景、目的。咁啊但係呢會多一嚿嘢嘅喎，叫承啟語。咁啊咩嚟嘅呢？嗱唔使理呢個名嘅，完全唔使知啲術語㗎啦。咁你又唔係諗住教書，唔使知啦。總之就係逢親第一段嘅最尾，我哋要背默死背呢句，本人而就此表達意見冇好，你唔使理呢句咩㗎。總之你逢親建議書第一段最尾要背呢句，有個冇好。遲啲教到報告呢，報告呢就係第一段最尾呢就要背一句嘢嘅，叫現報告如下。好啦，到呢個小標到 body， 好問下先。咁啊，你哋平時學校搞建議書未？其實？孫同學打個1字，學校教咗。好，真係同學舉手啦。有冇同學校教過建議書舉手？好，問下先。例如呢，你哋平時學校教建議書呢，使唔使寫小標題嘅？老師教你哋小標題，唔好記得，唔緊要。係啦，咁你記住攞住呢沓筆記咯喎，到時老師考嘅時候，到時有得溫喎。嗱，答案就係 optional 嘅，就寫唔寫都得嘅個小標題。好啦，但係呢，寫唔寫都得。如果俾咗我會寫唔寫好呢？嗱，我嘅分類係咁，建議書唔好寫小標題，報告要寫小標題。咁啊嗱，因為呢，第一最好唔使寫就唔好寫啦，係咪？你要明白呢，我哋永遠呢，中文科其中一樣問題呢，就係盡量做少錯少，少啲破綻。因為老師其中改卷呢，就好中意捉你有冇錯有冇破綻㗎嘛。即係咧，我哋要做一種好乞人憎嘅學生。你知唔知老師最憎其中啲學生係咩啊？你係咪一個老師好憎嘅學生嚟嘅？就係咧，你永遠啲作文係冇破綻嘅，即係永遠同你改親咧。點解篇記敘文又溝晒題啊？永遠都好似冇乜錯嘅咧。我想問你，學校老師咧有冇試過俾一個評語你咧，話你字體樣衰啊、字體潦草啊呢啲問題？其實你調翻轉個角度諗，係好事嚟㗎，係好事嚟㗎。因為你話得你字體潦草呢啲問題，即係你篇文其實勁到已經冇乜嘢可以執，即係已經係去到都好啦，又扣晒題，又正正常常。即係如果佢逢親捉你一啲好 minor 嘅嘢呢，就係因為你已經太完美，冇乜嘢好執。咁老師唔可以話你冇問題㗎嘛？唔通成篇文就係讚你好，咁你點樣改進呢？我哋一定要話你有問題㗎，尤其是我呢啲補習老師一定要話你有問題㗎。你諗深一層我哋補習老師係點㗎？係建基於你有問題先會生存到。呢個世界啲職業係好神奇嘅，係因為一個人類有問題先生存到。例如醫生，如果呢個世界冇晒病人呢，醫生即刻要炒晒，即刻要揸兜啊！如果呢個，所以榮 Sir 成日都話你有問題。如果你冇問題，榮 Sir 會揸兜。你冇問題就我有問題㗎。你要諗深一層，係咪？嗰啲保險公司嗰啲 sell 保險成日話，哎呀 touch wood 講句啊，係會有啲咩意外㗎嘛？咁你冇意外去揸得兜啦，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呢，嗱，我哋最緊要係首先第一先，其中一樣嘢唔好錯啦。咁你做少樣錯少樣咯，你錯整多個標題就容易錯啊嘛。第二就係可以即係珍惜啲字數。好啦，平時呢，多數我哋實用文間中學都係㗎啦，因為跟公開試嘅個字限係幾多呢？何家康呢，實用文字數限制幾多？600啦。所以啦，嗱，我哋唔好過600，但係呢。有啲可能啱啱學實用文嘅同學呢，個問題就係會太少字，即係我話唔好過600，可能佢得480或者520，嗱唔得㗎，
因為呢，你1、5、8、2呢係人都覺得你好業餘㗎啦，已經係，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去到580係最好嘅，又唔好過600，580最好。咁其實580呢都係非常之太過短嘅，其實冇乜俾你發揮嘅。所以我哋要每隻字係惜字如金，好珍惜。咁你如果你整3個小標題，嗰度冇咗20幾隻字，好嘥字嘅。所以最好建議書唔好有啦。嗱，但係報告就要有嘅，報告要有。好啦，到中間個 body 就係要講一個方法啦，跟住又講下個成效啦。最尾啦，最底。咁最底呢，同個書信都好似嘅喎。書信典型會有3個錯處嘅。好，唔該晒 ，thank you。典型書信有3個錯。嗱，即係我哋咁，我呢直情勁到一個顛到一個地步呢，唔係淨係背咗你哋，唔係背咗啲格式要點寫，係背埋典型啲學生會錯啲乜嘢。因為呢，嗱，我話定俾你聽啦，等你唔好錯。學生會有3個。我而家講書信啊，唔係建書啊。書信會點啊？冇寫祝頌語，日期冇擺左邊，冇緊啟。嗱，書信會錯呢3樣嘢嘅。好啦。咁所以你平時寫書信，我諗你好快測驗考試都考啲書信㗎啦。咁記住呢，就係嗰個下邊嗰度呢，下邊啲下路呢嗰抽嘢呢，就做齊呢3個啦。建議書啦，問下大家先。咁你學校教咗啦，建議書有冇祝頌語㗎？係冇嘅，即係建議書同書信呢個下路係一樣嘅，不過建議書就冇唔使祝頌語，唔使捉嚟捉去㗎啦。所以建議書淨係日期擺左邊同埋而使緊啟2個重點嘅啫。一跳到後邊第4版嗰度，嗱第4版呢就冇重點嘅，我哋快少少啦。第4版純粹就將我頭先同你講嘅嘢用電腦整齊打一次，咁你翻屋企自己睇啦。咁唯獨是我想講少少呢，就係第4版最底嗰度行文語氣。第一個重點，嗱第4版最底行文語氣，建議書同報告好似，分別就係報告係 past tense， 講啲過去。報告翻過去，到底發生過什麼事？過去發生咗乜嘢呢？ Past tense。呢個建議書就將來。我講咗呢個建議將會有啲乜後果嗱，所以你呢好似英文咁嘅，呢個過去式，呢個將來式。嗱，我哋講1分鐘啊，比較再刁轉少少。嗱，如果你係比較係初學嘅同學，表面就得㗎啦。你當呢個過去式啦，呢個將來式。我而家以下落嚟講嘅係刁轉啲嘅，1分鐘。其實準確啲呢，報告好多時會點出嘅呢？就係會話就話講過去式，係講80嘅啫。80講過去點樣，多數最尾會有2成講啲建議嘅。基於報告翻啦，舊陣上年呢嗰個會所呢就好唔乾淨喎嚇。經常有啲人喺度大小二便喎，喺個會所個泳池嗰度非常之有問題喎。咁啊，你可能平時報告邊度見到啊？就嗰啲會所啲 lift 口啊，會整啲報告講下個大廈點啦。你知唔知全香港嘛？大家先唔show幅圖俾你睇啦，我識背嘅，因為我成日呢都留意全香港咁多公共泳池呢，邊個泳池呢嗰啲小便量係最勁嘅，每年都會 update 嘅，政府都會公佈嘅。你平時多數去邊個泳池游水多啲㗎？嗱，曉人哋多數踢波啦，你會唔會游水㗎？唔會有㗎。咁啊，全香港每年呢最嗰個尿量呢最多呢就係尖沙咀，有冇經過個咩九龍公園游泳池啊？如果你有聽有首歌呢，呢個咩 My Little Airport 呢，有冇聽㗎？有首歌都叫九龍公園游泳池，有冇同我游過九龍公園游泳池？嗱，嗰個泳池真係小心啊，係全香港每年都係清冠㗎啦，個含尿量基本上過去嗰度游加屙尿嘅。咁我哋呢就可以見到尖沙咀嘅人品係最差啦，從而見到人品最好係元朗，元朗嗰個泳池呢係嗰個含尿量每年都係去唔到1% 以上嘅，好似嗰個咁元朗嗰啲就最人品最好嘅點解尖沙咀嗰啲真係好大鑊？好啦，咁你所以佢80就會講啦，過去有呢個問題喎，尿液嘅問題，佢就會最尾嗰段俾少少建議嗱，報告會咁嘅。所以你話係咪100% 講已經呢？唔係嘅，會講啲建議。建議書啦，佢就呢多數題目咁出㗎。當然佢會主要係講將來式啦。將來我哋有乜 suggestions 會講80，但係多數一開頭會 base on 有啲問題發生咗。嗱，陣間我哋做嗰份都係咁嘅。過去有個問題發生咗喎，基於呢個問題有啲咩建議啊？咁其實呢，主要報告就係過去式，主要嘅啫。主要就係將來式，但係都會有少少
報告中有啲建議書裏面有少少報告嘅成分嘅，其實咁呢個係比較深度少少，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我哋小心啦，講嘢嘅語氣，第一唔好咁串，叫人哋要最尾嗰段唔好叫人哋即刻回覆你，因為太串啦。有啲感覺上次嗰啲勒索嗰啲恐嚇信，請你馬上要即刻24小時內話俾我聽，你接唔接受我建議？好似人哋收到以為嗰啲綁架信咁，要24小時內覆。嗱，多數最尾嗰段可以講咩句子呢？譬如好似啲啦，請咧你接納我嘅意見啦。如果呢個活動可以執行，相信可以解決問題。希望當局可以採納我嘅建議。嗱，當局呢可以前面有個空格㗎，因為好似你哋學嗰啲貴校啊、貴公司啊嗰啲叫羅台，咁啊當局都係啦，貴嘅前面會空一格，表示尊重啦。提多句，呢幾句 OK 嘅，啱嘅，可以背定。但係我哋用啲字呢，而家啦，唔可以用淺見、拙見、愚見呢啲㗎啦，即係你唔好話以上係我嘅淺見、拙見，永遠都唔好用呢啲啦。20年之前得嘅，21年之後唔得，因為呢，嗱，點解無啦啦會有呢啲咩拙見、淺見，有啲比較自卑話自己啲意見係愚見呢啲呢？因為20年之前呢，考評局個官方個 marking 就教啲學生或者老師咁樣教咁樣寫嘅，但係之後去到21年呢，龍門任你拜，飄移境界，佢搬晒個龍門，突然之間就話呢啲字係好自卑嘅字，叫啲學生唔好用，所以啦21年佢就話呢啲好廢嘅。所以20年嗰啲人係中晒伏嘅，寫呢啲句子就會俾人話佢太過自卑，嗰啲咩 beta 男啊，太過淆底咁樣。好啦，咁所以呢，就咁啊第5版嗰度，嗱第5版咧我哋睇一個示例咯，擺一個示例。第5版，好，一開頭啦，陳校長，好，問大家先，咁呢度一開頭啦個陳校長。咁點解呢度呢唔使嗱？我哋平時寫上款多數係寫個機構啦。咁但係點解今次唔使機構都得嘅呢？好，抽問下啊，例如例如呂安橋啊，你覺得點解呢今次唔使機構嘅？佢就係陳校長喎，一嚟。多數我哋係要先喺個上款寫啲機構嘛，點解今次唔使呢？嗱，咁樣嘅喎，同一個機構就唔使，可以省略，因為呢。你係寫俾你學校嘅校長嘛？你同佢同一間學校噶嘛？咁咪可以省略咯。好啦，嗱靜少少啊，安靜少少。好啦，咁所以我哋省略，因為你諗下好重複㗎。例如你同你個 friend 食飯，你會唔會話杏壇中學張有容，我哋去邊間食啊？杏壇中學黃一心，不如我哋陣間去麥當勞啊？好啊，杏壇中學李有容，嗱咁好複雜，所以你唔會下下都校內可以省略。調翻轉，如果你校內都講埋個機構名呢，咁你會扣分嘅喎。嗱，校內要同一個機構要省略㗎。咁呢，我哋個標題頭先教過啦，就係一個動詞啦嘅建議書。嗱，每次呢就 fix 咗要抄建議書呢3隻字，咁啊前面有個動詞。好，我哋一跳跳去睇下第一個建議。嗱，正常嚟講，我哋可以唔使寫㗎啦，個標題嗰度。咁不過今次佢都寫埋少少啦，都 OK 嘅。好。optional 寫就得，建議就話甲提倡素食，有乜辦法可以綠化個校園呢？就食齋啦，提倡素食。咁啊，每次呢啲小標題都係動詞嚟嘅，因為你永遠俾啲建議就係啲措施即係要做一啲嘢嘛，做一啲咪動作咯。咁啊，每次啦，一半呢就係講個建議，佢就建議呢，到時就會嗰個飯盒供應商啦。每星期嘅星期一就會提供啲素食。嗱，咁我哋呢就要講多啲具體細節，例如嗰啲建議，即係例如好似六學法嗰啲 when 啊、where 啊嗰啲。好，咁啊就要提供啲細節啦。好 ，Miss 幫手啊。好，喂，你小心喎，你嘅戰友跌咗落地下喎，小心嚇，好緊要喎。好，咁啊，所以呢，逢星期日提供素食。嗱，咁呢度啦，講完嗰個措施就會講啲成效啦。咁啊可以呢，就可以喺實踐中體驗啊。咁啊講啲成效建議成效，咁啊啲建議有細節。哇！咁老實講都應該冇人會食呢啲齋啦，係咪啊？好似大家而家咁樣，尤其是男同學處於發育時期，要長高啲噶嘛。如果男同學唔發育食多啲嘢咁啊就係第時做唔到男神噶嘛。不過佢好彩唔係強迫啦。如果強迫，我諗勁多人即刻會退學，即刻唔讀啊。何家漢呢？如果你學校強迫你一定要食齋
嚇，唔俾肉你食，你家長會唔會投訴或者退學考慮？你覺得好恐怖我睇，好似咧早排咧好慘咧，有個歌手咩方大同過咗身啊嘛，咁啲人拗緊咧係咪因為成日食齋咯嚇，所以食齋都唔知好定唔好啦。好啦，我哋望下丙嗰度，嗱丙咧我俾你諗下咯喎，丙嗰個咧有啲問題嘅今次。開設環保教科，嗱俾10秒你諗。佢話個措施就係開設環保教科啦，跟住呢，佢裡面嗰句就話啦，喺週會之中會請啲環保人士嚟分享下啲環保信息。好呢句，嗱望住呢句，呢個有啲問題嘅，呢個標題有啲問題嘅。好嗱，俾10秒你諗，陣間抽問啲同學仔，你覺得呢段有3個問題，講1、2個嚟聽下，你覺得有咩問題？好嗱，Zoom 問一下啦，真人問下啦。Zoom 啊，鄧偉晴啦。好，真人就揾歐陽同學啦，歐陽希彤啦。係，你覺得歐陽希彤，你覺得呢段有冇啲咩問題呢？或者鄧偉晴啊，鄧偉晴開個咪答下，Zoom 同學。完全啱晒，100萬分，答得太好啦！好，太過精湛啦。嗱，呢個呢係好多時候呢，如果同學整個小標題會衰嘅，就係個小標題同埋你裡面個內文係唔關事嘅喎。佢呢個係話開個科啊嘛，但呢個佢個內容係話週會叫啲人嚟討論，兩樣嘢嚟嘅喎。有陣時呢，同學呢會做 SBA，嗱嚟緊我大概7月8月到啦，會有堂成堂教 SBA 嘅。咁啊，等大家呢就要 SBA 攞啲高啲分數啦。咁其中有啲同學呢就好典型，中意 SBA 有時會整啲小標題都得嘅，冇問題嘅，都好嘅。但係個小標題呢就係呢完全永遠呢次次miss 你呢，平時幫啲同學睇 SBA 係咪咁樣嘅？次次個小標題永遠同裡面講啲嘢完全唔同嘅，我改親都係咁樣嘅喎。係有同冇都冇分別。好啦，咁所以啦，第二個問題就可行性。嗱，好多時呢逢親唔係淨係建議書㗎。即係總之，逢親條題目叫你給予啲建議呢，其中一樣嘢你千祈呢就唔好講話要用錢嘅，因為你個建議一要用錢呢，就會牽涉到可行性嘅問題。呢個考評局鬧過㗎啦，就有一年呢就話嗰啲體育運動呢好廢喎，年年呢嗰間中學呢次次啲體育運動一定係陪跑嘅喎，咁點算呢？其中有啲同學就舉啲建議話，好簡單嘅啫，就叫政府撥款撥翻10億，跟住去改革下間中學嗰啲體育啦。嗱，一定即刻收皮嘅，因為你問政府攞錢啊嘛。你都知啦，政府而家係咪好似好慘喎？你哋咪俾政府 cut 晒啲錢啊？好似話咩有啲學生啲資助每年係2500噶嘛，跟住 cut 晒喎。陳同學點睇啊？你俾學校 cut 咗2500蚊，有冇燥燥地嘅感覺？哦，你讀嗰間嘢係冇扣嘅。我哋讀個直資，所以冇分別嘅你嗰間。哦，好，係啦，咁所以應該就有少少小嬲啦。咁所以嗱，你話問政府攞錢，其實係可行性係零嘅，冇乜可以做到嘅。嗱，所以咧同錢有關嗰啲多數都冇乜可行性噶啦。嗱，今次係話開個科，開個科當然冇可行性啦。嚇，你話開就開啊，你要同教育局申請嘅喎。嗰個校長唔係土皇帝嚟嘅喎，唔係佢話開個科嘅喎，仲要 cut 邊科先？你個時間得咁少嘅啫，係咪 cut 咗英文唔教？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全部英文唔好學，英文堂 cut 一半，全部英文堂嘅時間攞嚟教環保，令到全世界更加綠化咁樣。所以咧呢啲唔得啦。我諗到係咪 cut 國民教育？有冇學校長夠膽 cut 國民教育科啊？唔好去啦，反正啲同學都成日去大陸都去到食到肚痛啊、腸胃炎咁樣，所以 cut 咗佢噶嘛。即刻俾人炒咗個校長呢，即刻呢工都冇埋，即刻揸兜我驚佢如果話 cut 國民教育科。好啦，咁同埋唔夠具體啦，3個問題。好，咁我哋呢而家同埋趁記起教下呢個字啦，我成日作文都會用嘅聯迷。聯迷有冇用過啊？即係一起啊，迷就係三就嗱，呢個讀個迷字三就。譬如我話啦，我和榮老師一齊聯迷去圖書館。聯迷即係三就啊，呢個讀個迷字啊，謎語個迷，三就黐三就聯迷。好，咁我哋成篇做啦，咁喺第6版嗰度，第6版，好，第6版。嗱，咁我 expect 咧，大家咧係首先啊，
頭先教咗咁耐格式啦，出到去考嗰日，格式係要冇零錯噶啦。咁我哋最新24年翻到嚟 DSE 呢，都舊生睇過啲買卷啦。我哋好今年考得實用文超級無敵好啦。咁多數呢，如果你格式啱晒呢，就係10分攞8分嘅嚇，10分攞8、9分。佢又唔會10分俾到10分你嘅。多數嗰啲表達組織你啱晒格式咪8啊9咁樣咯嚇。好啦，咁呢我哋開始呢。嗱，點解每年我哋嗰啲實用文係其中一樣做到非常之好？咁啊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會狂練我啲模卷啊，咁啊我哋咧有幾廿份㗎啦，咁所以咧每個月差唔多會教一份，咁啊練到去考 DSE 嗰日每個月做一份啦，去到考 DSE 嗰日啦。好啦，咁咧咁我哋今日集中咧就係練咧中間嗰啲嘅 body 嘅部分啊，咁啊因為咧大家最唔識啦，就係嗰啲中間個內文啦 body 嘅部分啦，我哋今日集中就練呢堆嘢咯喎。好，咁我哋咧先睇一條題目先，望住啦，一開頭最上高隔離嗰版。好，Miss 幫我哋過嚟幫一幫啊，唔該。好啦，我哋咁嘅第7版嗰度，第7版。好，第7版。好啦，嗱第7版，咁啊呢度咧就係第一句，啱啦。嗱佢每逢題目一開頭第一句咧，都會有類似呢啲㗎啦。嗱呢啲就係背景。佢話今次有個文化學會，嗱要專心聽呢份啊，因為陣間咧我哋咧測驗咧就係做呢份嘢㗎。咁而家先同你簡介下，如果咪陣間測驗你唔識做嘅。好，咁我哋有啲儀式感，攞定份測驗卷出嚟先。好嗱，咁你今日成本嘢裏面咧會有張米色嘅份測驗卷啦，咁攞定出嚟咯喎，測驗卷。咪攞定出嚟啦。嗱，咁我哋陣間咧就係會完全咧。喂，係啦，咁攞定呢份。好，嗱，咁啊攞定嗰份啊，部機輕輕地機啊，等陣先，而家整緊，等啊，小輕。好，嗱，咁我哋啦就攞定份測驗卷啦。咁啊，嗱陣間咧就係成程咧就會，你可以寫定個名啊，寫定個班。咁啊，就咧陣間咧就會我哋就用呢份 data file 做啦。咁我而家咧就同你讀一讀個 data file 啊。好，咁啊，開頭啦，條題目第7版最上高，佢就咧會有個背景喎。佢話個文化學會咧就嚟緊就會定一個新嘅活動，嗱未來嘅啲活動，未開始嘅啲活動。第2行嗰度啦就話有個幹事張允衡啦，好搞掂啊！即刻撥晒機啦。於是我哋呢部投影機都 feel 到就嚟打牌，成日都輕，最近買定都差唔多啦。好啦，呢個背景啦，嗱記住背景永遠放第一段嘅，呢句嘢陣間抄落去第一段啦。啲來龍去脈唔好抄啦喎，啊抄俾張圖你睇，好慘嘅，好轟烈嘅喎。嚟緊咧，大家咧仲有1、2個月學校考試測驗嘅啦。你學校一定會有呢啲評分表嘅，就叫你填齊背景、目標、呼籲。佢有個表要剔嘅，做漏咗是但一格咧就會交叉，一交叉冇2分嘅啦。好似呢個師兄咁啦，佢嚟緊就嚟10日後考 DSE 㗎啦，10幾日後。咁佢咧就當時啲老師鬧佢，應該要抄齊所有背景目標啊！一冇抄我冇2分㗎啦。所以啦，呢啲背景目標咧係每個計成1、2分嘅，好緊要嘅。而家我哋就嚟考 DSE 啦，下年到大家㗎啦，知唔知啊？下年到大家企前排㗎啦。好啦，好似俾個師姐睇啦，呢個師姐都幾勁。師姐今次有冇 send 嚟？我哋全部都用今日教嘅 skill 嘅啫，個師姐都係，就係今個月咧佢咧多啲做加操啦，跟住之後咧佢咧就50分攞到46分嘅啦。我哋而家係追求用晒啲 skill 咧，個50分要攞到40幾分，我哋包上去㗎啦。佢就嚟10幾日考 DSE 㗎啦。咁啊，師姐今朝早啱啱 send 嚟40幾分。好啦，咁啊，首先啦，呢個咧幹事張允衡就係下款啦，呢個係你嘅身份。跟住咧。佢話要針對個調查結果，嗱陣間會有個表嘅，喺調查啲問卷嘅。多數呢，你哋做開學校老師出呢，就係會有啲討論區，跟住有啲一心有容就喺度鬧啦。哎呀，呢個活動唔好啊，呢個活動好悶啊，呢個活動好攰啊，咁你要回應。但係呢，有陣時我哋可以換下個 format 嘅，唔一定係咁悶，次次都係有啲討論區啲人講，可以係啲調查嚟嘅。
咁啊換下個樣嘅啫。咁但係次次都會有啲人總之發表啲意見咁樣。咁啊今次個文類就建議書，好啦，問下大家咯喎，呈交俾會長陳一森。好啊，呢個應該唔係好難啊，基本問題。好例如好葉同學啊，葉欣水係呢個問下先，葉同學，你覺得呢個會長陳一森係用落邊度啊？係啦，非常好啊，上款啦。最後啦，咁呢個呢就係會去吸引更多同學參加。嗱，呢個吸引同學參加呢，就係成條題目個主要任務啦，個指令啦。今次成個指令就係吸引。呢啲指令多數係咩用嘅呢？其實呢，第一個用途係會決定你成個行文語氣嘅行文語氣。不過今日我哋少啲教行文語氣啊。其中有2成嘅分就會係行文語氣。例如啦，佢會叫你要呼籲同學參加，咁你就係寫啲呼籲嘅語氣咁樣，有2成嘅分。嗱，不過今日我哋少啲教語氣，下個月先再教實用文，先再教語氣點寫。我哋今日呢，就當佢一個主要個內容嘅任務個內容。我哋組織翻個內容做乜？佢話要針對個調查去吸引同學參加嘛。所以陣間大概成個 flow 就係，首先根據調查揾到啲問題。例如呢，今次睇個調查呢，啲人話根本就係唔知道有呢啲活動嘅喎，係個宣傳嗰度有問題喎。今次個學會連個 IG 都冇嘅喎，或者有個假 IG 喎，個 IG 永遠都冇 post 嘅喎，永遠都係定咗喺度嘅喎，係有個假 IG 喎。咁啊揾到係透過個調查揾到啲問題，從而你要俾啲建議點樣吸引更加多嘅學生，更多嘅學生人數參加，就咁啦。所以大概個 flow。好，我哋開始睇資料1嗰度，資料1。好，先睇下個嗱呢個呢有個表啦。咁佢呢度就係近呢5年參加呢個文化學會嘅人數。咁你見到係崩盤式㗎，由20年有82到24年48啊，可能個個都參加到喺度鬧咩喺服啊，話咩爆晒粗咁樣啦。全部走佬，跟住去到24年就48個崩盤式啊！老實講，其實我覺得都唔明有咩問題。即係文化學會係鬥人多嘅咩？要多啲人先好嘅咩？好似黑社會咁樣嘅喎，又要晒馬嘅喎，係要好似啲大佬嘅咧嚇。以前嗰個年代有啲咩陳浩南嗰啲黑社會咧，跟住要好多人咁樣鬥人數多嘅咩？文化嘅嘢從來都唔係鬥人數多噶嘛，係咪？你1000個都冇用㗎，如果1000個全部都係中文 level 1咁樣，你其實最尾就係個效果好似唔係咁好喎。好啦，調翻轉，你想象如果個文化學會得4個人嘅，第一個J.K. 羅琳嚇，第二個香港有咩偉大嘅作家第二個榮老師，第三個係咩文化？好，問大家先，作為香港嘅下一代年輕人，香港嘅未來喺你哋度㗎啦。我想問香港有乜嘢香港作家？呢個問題我發覺係冇人會講到，我問班班都答我唔到，係連講一個香港作家都講唔到，究竟係咪一個悲哀嚇？問下先，誒大家同我好似有啲諗法喎。朱子晴，你係咪有少少諗法？香港有咩作家㗎？邊個啊？我聽到好似啱啱地係咪西西啊？你講，誒啱晒，西西係咪好似早1-2年前過咗身啊？啱啱？咦，陳同學你叫咩西西啊？你嗰陣啊，嗰陣過咗身，你同我講話西西係你師姐嚟喎。你嗰堂喺大半年前嗰陣同我講，嗱都係嗰句，你哋同我講過每一樣嘢，我記喺個腦㗎。連佢1年之前同我講過西西係佢師姐，我都背咗啦。你哋作每一個文有嘅問題嘅評語，同埋你講過上堂每一句嘢，我全部即刻秒背咗㗎。我成個腦都裝埋呢啲嘢㗎咋，冇其他嘢㗎啦。好啦，西西啦，非常好。但我哋而家個問題就係呢個問題咯，個個人都淨係講咗個死晒嗰啲作家。金庸、衛斯理、西西死晒㗎咯。喂，我而家要後生啲，可唔可以俾啲未死啊？死晒好似好冇意思咁樣嚇，好恐怖喎嚇，全部死晒。咁所以其實文化學係啊，所以而家後生嗰啲都唔知有啲咩作家，好恐怖。我曾經都有諗過做呢個香港作家嚇，好快開始等我深入認識下啲文學之後，我就即刻打消過呢個念頭。
我發覺係完全冇可能做到啊，因為冇人想睇呢啲嘢咁不如做翻中文老師算。好啦，咁所以嗱文化學會佢就話人數直插啦。呢個係個背景嚟嘅啫。我哋而家要揾到個問題喺邊。好啦，呢度下邊嗰個資料一就關事啦，個活動內容。多數呢，我哋要揾最多最少嗰啲嘅。咁即係揾呢啲數字啦。咁教下大家點樣用呢啲數字呢啲表啊。多數呢嚟揾呢，咁即係睇最多最少嗰啲㗎啦。咁你會見到啦，最耀眼、最 eye-catching、最多嘅數字就呢兩格。原來當時啲人呢，就係想睇多啲本地文化，睇多啲本地文化。第二，佢哋唔想睇外國文化啦，得6同埋8% 啊。外國文化完全唔想睇。我們是中國人，我們看這個哪吒我哋睇嗰啲我們不看這個洋鬼子的片。所以外國文化佢哋唔想睇，外國啲動畫唔想日本嗰啲直情唔啦，嗰啲咩部落乜鬼嘢火影忍者嗰啲全部唔睇啦，嗰套叫咩嗰套咩我獨自升級嗰啲即刻唔睇啦，全部就睇本地嘢。咁呢同意有80%幾喎，80%幾70%幾。所以第一個問題就係上一年搞啲活動係外國嘢，唔夠吸引，揾到第一個問題啦。所以今年呢個建議睇翻啲本地嘢，香港本地。第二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呢就冇宣傳，有90%幾嘅人話宣傳不足夠。咁我哋從呢個調查啦，揾到問題第二個就係宣傳不足夠。咁我哋陣間呢，當然啦，每次做實用文都係會2大段噶啦，中間個 body 每段200字。所以我呢陣間上堂會集中做問題1嘅。你陣間寫低，陣間你 test 呢會開新一段。陣間唔使成篇作嘅，你淨係幫我15分鐘做一段夠噶啦。咁你呢就係幫我做問題2嘅。陣間你做呢個噶，咁所以呢我而家圈定先，講定俾你聽邊個資料係陣間做測驗嘅時候有用啦。咁你就做問題2呢個。咁我教完你做先，俾時間大家做嘅，好唔好啊？咁第8版嗰度，第8。好，到第二個重點啦。咁每次呢，大家呢班精英班嚟噶啦，大家都知噶啦。你同我話阿 Sir， 我無啦啦做乜入咗精英班啊？係啊，你精英班嚟噶啦。因為唔好意思，你哋班比較多女同學，咁多數根據全香港嘅永遠調查統計都係噶啦，女士多數喺香港嘅嗰個 percentage 係中文科嘅成績係吊打啲男同學嘅。你記得我即刻擦晒你哋鞋啦，已經各位女老闆係咪？我已經好識擦鞋㗎，所以女同學你係精英班，我哋充滿咗希望㗎啦呢班。咁所以呢，各位精英應該都知道㗎啦，就係佢呢永遠條條呢都會俾啲展望你嘅。佢未必用呢個字，但可能呢你學份試卷就係宗旨、目的、理念，每一次係點樣用啊？就係擺最尾嗰度呢。佢每次會講今次呢個活動最尾要達至到個目的。咁你就係要講完一抽今日個活動做乜，最尾留翻3行去2lap，佢話最終係能夠做到呢個達至呢個展望。佢個題目係冇廢嘅資料㗎，所以呢度就係要陣間用呢堆㗎啦。咁我哋陣間會做呢個嘅第一段，明白文化保育嘅意義。啟發同學主動了解呢個呢，就你陣間你嗰份測驗叫做嘅，呢個你做嘅。呢個嘢都幾好笑喎！你覺得啟發同學主動個活動要啟發同學主動了解文化呢？呢句嘢裏面邊隻字最好笑啊？個重點係咩啊？重點係主動，即係被動都唔得㗎。佢話要玩完呢個活動呢，啲學生呢係要呢主動去自己去 search 啊，即係日日呢可能一放學翻屋企呢就即刻攞本書睇。一被動即刻俾人鬧，有冇可能啊？被動都唔得㗎，俾榮 Sir 咧叫你做都唔得㗎，要自己主動去 search。好啦，咁所以要主動啦。咁陣間你就做第一個 point 啦，我就教一教第二個 point 咁樣。好啦，下面咯喎。下面我擺咗個資料喺度 fit 你嘅，就係呢個過去活動回顧呢格。呢格就冇用啦，因為頭先佢講到明㗎嘛，
我哋係就住來年俾啲建議嘛，來年啊嘛。咁上年搞過啲乜？嗱，你淆底都可以提下嘅，即係你驚可能有啲用，你都可以提一兩句啦。啊，上年呢就搞過呢啲咩壽司製作班啊、西洋畫共賞啊，咁但係可能個反應就一般咁樣，你驚就提少少啦。咁但係其實就冇乜用噶啦。好啦，咁所以咧呢啲呢就係因為我哋今日由頭到尾係講將來啦，係我話時話喎。呢個呢壽司製作班，你最中意食咩壽司？我最中意食呢個壽司，有冇食過啊？白飯壽司。你話阿 Sir 白飯壽司個餸係咩啊？白飯咯，有啊，而家當期都有得賣㗎。啱旺角開咗新當期，可以睇下喎，仲有冇得賣白飯壽司？如果遲啲你大家努力俾心機啊！如果你攞咗5星星嘅話，或者你今次學校大考有進步啦，我請你食壽司，我帶你去食壽司，我請你食白飯壽司。當期有得賣。好啦，咁當時咧就製作呢啲白飯壽司啦。嗱，我哋最主要用右手邊呢個，右邊呢個就係將來嘅計劃，有5個啦。嗱，要篩選一啲嘅，有啲擺喺度 fit 你嘅。你覺得邊啲5個裏面邊啲係有用，邊啲冇用呢？好，問下大家先。你覺得呢度5個活動有啲係冇用㗎，邊啲呢？好嗱，Zoom 問下真人問下啦。哇，點解頭先 Zoom 本身有幾個同學走晒啲 Zoom？哦，唔緊要，好可能突然間肚痛啦，去完啱啱腸胃炎啊，可能去完啱啱公社科咁樣。好啊，吳卓琪呢？吳卓琪，你覺得呢度5個活動邊啲有用啊？係咯，邊個要用呢？誒，現代文學創作班有用喎，點解呢？嗱，我文化事嗱都合理嘅，但係你要諗下喎，我哋係要針對翻呢頭先嗰個資料一個問卷嘅喎，即係資料因為佢有啲問題嘛，例如係宣傳不足，所以我哋要揾啲係嚟年係針對宣傳。咁例如可能係紫色呢個啦，開個 IG 咁呢個一定係同宣傳有關啦。咁呢圍村呢，佢話佢想睇啲本土嘢嘛，睇啲香港。咁圍村咪本地香港咯。五線已經講到係啦，已經講亦都係針對呢個宣傳，所以紫色呢3個係有用嘅。相反，你記唔記得啊？頭先佢呢個問卷講過個問題就係話佢唔想睇外國嘢，呢2個外國嘢嚟㗎。呢2個外國嘢，中外音樂共賞好似何家康呢，你係咪好似玩音樂㗎？我記得你係好似之前都帶過樂器。哦，你同我講過下喎，你係咪之前你係咩樂器啊玩？咩啊？講中文，sorry 我英文廢。中文嚟嘅咩？聽唔到，可唔可以大聲啲？圓號？咩叫圓號啊？對唔住。OK，圓號好。我上網遲啲 Google 下。咦？咁尋同你又玩樂器喎？我記得你聲樂啊嘛？你話你啊係圓號啊，真係要研究。Miss 有冇聽過？你都玩音樂嘅喎。Miss 係彈琴超勁嘅喎。我燒匙喇叭，好研究下研究下，好遲啲翻屋企，我今晚翻屋企聽下研究下。好啦，咁所以呢，嗱呢個係外國咯，呢個都係喎。你話阿 Sir 現代文學都係外國，因為咩叫現代文學先？係用個時間去分噶嘛。嗱，我呢以前呢未研究嘅時候呢，我以為現代文學呢就等於而家，錯晒㗎。現代文學呢係魯迅嗰啲先叫現代文學。1919至到1960幾年就叫現代，1960幾打後嗰啲叫當代。嗱，有唔同名㗎，所以咧而家佢呢度個班有啲問題嘅。佢話現代文學創作班，你冇得創作啲現代文學㗎，你點創作啊？1960幾年之前嗰啲先叫現代文學㗎嘛，你點樣創作翻1960幾年嗰啲啊？冇得創作。咁總之咧，呢個現代文學創作班咧，都係西方，都有西方成分嘅。佢係講緊呢個時期嘅所有文學。包括可能係美國文學啦，外國嗰啲啦，咁所以俄國文學都係現代文學嘅一種，咁所以就紫色呢3個先啱啦。咁陣間呢，我就會同你做上面個圍村一有嘅，另外呢2個就你 test 個人做嘅，另外呢2個就陣間大家做啦 ，IG 同埋演講。好，咁我哋啦成篇嚟料啦，咁啊成本嘅11版嗰度，第10版。好嗱，咁因為頭先我都講得比較快。咁你哋都冇乜睇過 data file，
所以俾1分鐘你睇下，咁你保持安靜，專心睇啦。嗱，如果咧你係頭先唔係好跟到嘅，俾1分鐘你睇下前面個 data file 去消化下。如果你都幾肯定你跟到啦，就睇範文。好，1分鐘。唔明嘅睇 data file，明嘅睇範文。1分鐘，1分鐘之後開始同你拆解㗎。好，差唔多啦，係咪？好，嗱，咁啊 search 咗啦，OK，嗱，都了解翻啦，俾唔知嘅同學，不過可能全班得我一個唔知，所以係冇唔知嘅同學，我先 search 咗啦。係啦，我哋班都好多同學係玩音樂，咁啊遲啲都可以翻嚟同我一齊 jam 下歌啦。我哋所有同學帶啲音樂，我都有學樂器嘅嚇，我係主要專長就係吹牧童笛，我嘅首本名曲就係呢個鐵達尼號嘅邁克妙高安啊，你可以上網 search 打牧童笛加夾邁克妙高安，係好出名嘅一首首本名曲嚟。好，咁咧我哋咧先睇下咧嗰個嘅嗱今日唔係教語氣，不過我哋講一講啦。起碼咧最基本兩樣嘢咧就係語氣分咗 formal 同 informal。建議書你覺得係 formal 定 informal 啊？好，莊曉智咧 formal informal 係啦，formal 啦，即係個客觀。咁所以啦，佢咧就係嗱，我哋要咁分嘅個 percentage 幾多成係感性，幾多成係理性。如果好似係評論嗰啲咧，好主觀㗎，你會好多嗰啲比較情感啲句子嗱。舊生記得啦，我上個月教過點樣寫情感句子啦，記唔記得先？吳永山呢？記唔記得我上個月嗰陣佢哋好多新生未報嘅嗰陣，我教過啲舊生個情感句子點樣諗㗎？記唔記得咩情感勒索啊嘛？有啲印象係啦。咁啊，所以我哋遲啲教到就教啦。咁但係今次呢篇呢，就係呢10成都係道理嘅理性嘅。好嗱，咁今次呢，就係呢冇個機構喎，因為呢個陳會長同你同一間中學啦。跟住啦，個標題嗱，永遠個標題呢，最尾就會罰抄建議書，咁前面就會寫啲 verb 動詞或者名詞，咁嗰次就係成個名詞啦。文化學會活動計劃建議書，每次係抄建議書3個字。好啦，第一段嗱，第一段呢，一開頭先寫背景，綠色呢啲係背景。咁啊，今次就講下啦。嗱，抄翻一開頭純粹抄嘅啫，個背景就係抄翻一開頭成個題目嗰度。題目嗰度講啦，話而家呢就係嗰啲人數就非常之逐年減少，所以就要吸引更加多嘅人參加啦。咁呢度啦，以吸引更加多嘅同學參加。咁啊，一開頭個背景點解無啦啦要寫個建議書呢？就係因為呢度個背話齋啦，資料一啦，個人數就大插水，所以啦活動就來年人數好少。咁啊，活動有2個問題。咁啊，講開呢，頭先我話要 formal 啲啊嘛。嗱，點樣去 formal 啲呢？有個字大家如果比較 formal 啲都可以用，就係呢個知因。嗱，馬先，最近大家冇温文言文啊。咁啊，文言文呢，我哋呢應正常啊，下堂會派 update 完㗎啦，有本全新嘅天書派俾大家嘅。咁嗰度呢就係啲常用嘅文言文要開始背㗎啦，要温㗎啦。好，咁啊舊生有啦，莊曉智呢，咁啊最近冇背文言文嗰10版啊。咁啊記唔記得呢？有個文言文就係這 this， 有咩文言文可唔可以講一個文言文係這呢？是啦，係咪？是日咪即係這一天咯。咁另外一個係知啦，例如有個成語叫咩啊？念茲在茲，即係這啦。念茲在茲，榮老師念茲在茲都係學生嘅成績，即係掛念的。所以啦，茲就係這草花頭呢個係文言文嗱，但係咧今次特別少少嘅，好多時咧如果係啲實用文啲格式咧係解 now 啊，現在。即係我記得我細個咧，因為成日都唔肯做功課，俾阿媽逼去嗰啲託管班咁啊，
跟住咧每次咧就出啲收據，收完啲學費，跟住我永遠見親啲收據單咧寫咗句支收到學費1500元，我就成日都望咗度諗咩叫支收到學費1500元呢？後尾大個咗做老師，我先明知係 now 現在收到，現在啊 now 咁咧點解會咁用呢？因為呢個係比較 formal 啲嘅講法咯。所以啦，呢個咧你咁記啦，知恩、李知恩啊，韓國有個好出名噶嘛，咩李知恩啊嘛，知恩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因為啦，因為而家呢個學生人數參與人數好少，背景好啦。第二就係撰文目的，咁為咗要提升翻佢嘅興趣，吸引多啲參加，咁所以而家呢個就表達意見啦。呢個就係撰文目的嗱，永遠寫呢兩樣背景目的，真心。你寫漏咗好大鑊嘅嗱，所以個心態係咁諗，寧可大包圍，唔 sure 就寫落去嗱。你一定會遇到啲句子，你心諗：哎呀死啦！究竟今次呢個係咪個目的嚟㗎？使唔使抄落去㗎？哎呀好亂啊，媽好亂啊，唔識啊！嗱，記住唔肯定咪寫咯，因為如果你寫多咗，其實冇問題㗎，當啲廢話啫嘛。但係如果你冇寫，佢就扣你2分㗎喎，2分好多㗎喎，佢成個總分都係50分嘅啫嘛。2分好多嘅喎，咁所以呢，成4% 嘅咯已經，所以唔 sure 係咪目的或者背景寫落去先，寧可個中間個 body 扣少少字或者個結尾唔好咁長，但係呢啲第一段嗰啲背景目的係咪都寫㗎啦？一定要咁頭先教啦，承啟語即係話啦，永遠第一段嘅最尾就罰抄呢句，本人而就此表達意見，冇好嗱，每次呢唔使理呢句咩嚟㗎，背咗啦。好，咁我哋個字數比例啦。舊生講咗好多次，新同學第一段同最尾嗰段最好就80字，即係咧你到時計住啦，喺張格仔紙4行啦，4行，你用啲行數去計嘅，中間2大段就各200，加埋就560，咁你有陣時你話阿 Sir 你又話要用盡佢，你560，咁你未計下款、上款、標語啊嘛，嗰度30。咁差唔多噶啦，咁590度嗱，要咁樣預到好揼嘅咁啱。好嗱，嚟到最緊要嘅第一段啦，好，全部同學坐直咯喎，好，起身啦，精神啦，嚟到今日最緊要啦，就係中間嗰2大段 body 嘅部分，好多同學咧就最弱呢度啦。咁而家我教你一次啦，陣間第2段就你陣間測驗就做噶啦。好，咁我哋咧就一跳到去成本嘅第2版嗰度先，第2版，好，第二筆記。嗱，第2版好嗱，梁曉陽準備啦。你作為舊生有咁少番，要問多你多啲啦。陣間咧就要叫你做個2 level 俾我聽㗎啦，梁曉陽。嗱，咁咧我哋喺第2版最上高咧就教你展述2 level。好啦，我哋有溫啦，差唔多每次教都要溫下㗎，就係1萬次。總之無論實用問條題目點樣出都好，公開試又好，你學校都好。成個2 level 嘅流程都係用一招嘅啫，就係2 level。所以我哋每一次要將條題目擺得翻落呢個公式嗰度2 level 嘅。一開頭你會3行先要回應下個討論區，回應下。咁有時可能係個問卷調查啦，有時討論區啦，3行。好啦，另外4行啦，就講下今次你搞呢個活動，考係將會做啲乜，有乜好處。最後點樣達至到個宗旨？好問下梁曉陽啦，梁曉陽都咁一定係問你問足球㗎啦，係咪先咁話都非常之恭喜你啦！今次攞咗係咪我見你係咪學界第一啊？係咪攞咗學界嗰個捧個杯，非常之好啦！好啦，咁我問下你咯喎，咁今次嗱你作下俾我聽啦，個活動先啦。個活動係做啲咩嘅呢？嗱，例如可能係平時練波呢，平時你哋學校練波啦，咁呢個係足球訓練啦。敲啦，嗱，你先描述下做乜嘅。咁我想問平時學校練波係做啲咩？具體嚟講會練啲咩？做啲咩㗎？傳波射波，好練好啦。當日教練就會同你練傳波射波啲動作。藍色呢就係好處，咁練傳波射波有乜好處呢？練得多就會勁啲。好啦，可能就會令你更加熟習。但係你唔可以嗰篇文嗰度寫勁啲嘅喎，勁啲嘅書面語或者有冇啲專業啲啊？你個教練都會同你講下經話，解釋下俾啲隊員聽㗎。各位同學，今日要同你做呢個特訓，
我哋要做啲咩效果？個教練唔講嘅，講㗎嘛應該。會唔會講下說服下你練習嘅重要性呢？唔講嘅，一嚟就叫你做，仲要做啊！咁少溝通，好啦，咁啊就可能嗱好處啦，就能夠咧令到你咧可以到射門更加可以個觸覺更加敏鋭啦。好啦，最後啦，嗱呢個係好處係 short run 嘅，令到你射門更加敏鋭個觸覺。宗旨就 long run 嘅，就最終能夠可以奪取今屆嘅學界冠軍。咁呢個 long run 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擺翻落頭先嗰條路喎。好，總之嗱呢一步最難嘅。就係每一次你要將成條題目擺翻到落 eLearnFlow，你擺唔到落去呢，你炒晒㗎啦。所以而家中六嗰啲，我就係叫佢刷題，你練下擺落 eLearnFlow啊。最重要擺落去嘅啫。一開頭我哋要先回應下嗱個起點。好啦，咁啊永遠呢開頭會有啲意見啦。咁今次個意見係咩啊？就係個嗰啲問卷調查，就係呢個啦。咁咧問卷調查咧就會有80%嘅人係同意要做多啲文化同埋睇多啲文化同埋睇多歷史嘅文化同歷史本地嗰啲，唔係一開頭咧就要講下話有啲咁嘅意見啦，嗰啲意見就會一開頭講。跟住啦個方案啦，所以咧相對應嗰個方案個活動就係圍村一日遊啦。好，咁喺第8版嗰度啦，咁陣間我哋將會做嘅第一個活動就係呢個啦，圍村一日遊。因為想睇啲本地嘢啊嘛，咁所以就睇下啲圍村，去圍村嗰度一日遊下，咁啊講下啲本地嘢。老實講，其實呢個活動都有少少問題嘅。有冇同學呢？屋企附近係有啲圍村或者係住過圍村嘅同學舉手？有冇同學？即係嗰啲得2、3層嗰啲呢？嚇，你哋冇住過咩？屋企附近，你有冇去過先？應該呢度會多啲嘅喎，係可能啲同學都係住新界區，屋企附近都有嘅喎。好嘛先，例如舒同學啊，舒奧神，係你屋企附近有冇啲圍村嗰啲㗎？去過有冇去過？去過邊個圍村咧？請問林村係啊，其中一個啦。老實講，好難一日遊喎。即大概嚟講，你成個村行完都係半個鐘至1個鐘嘅啫喎。點樣可以一日遊呢？我記得啲外國人咧 plan 嚟香港玩咧，都係咧 plan 成個香港都係1日嘅啫喎。嚇，唔使咁耐嘅喎。點樣去1日？好啦，咁咪就圍村要遊1日。咁啊，呢個就係個活動啦。嗱，how 就開始要自己作㗎啦。how 即係話當日你要創作下個活動會做乜？個活動咧就會有啲村民帶領你啦。例如可能就會請啲村民，當然要俾錢個村民啦。個村民咧佢咧就會係同你講解下呢條村嘅歷史啊，呢條村有啲咩嘅節慶啊，有啲咩嘅特色。好處就係即時嘅，你就可以體會到當其時嗰條村嘅氛圍，感受到條村嘅氣氛。嗱，呢個即時㗎嘛，即係你唔會10年後先 feel 到氣氛㗎。嚇，你唔會去完個林村，跟住過咗10年之後啦，突然之間有一日喺個條街行下就話：哎呀，我 feel 到條圍村嘅氣氛啊，條氣氛真係好好啊！個圍村當時咁樣，呢個好處啦。好啦，最後咯喎，嗱呢個終點就係能夠達至到宗旨。好，我哋揾一揾先。頭先條題目個終點喺邊啊？個終點咧就係資料2嗰度。好啦，嗱陣間我哋咧就會配呢個咯。所以你其實咧一開頭10零分鐘咧，頭10分鐘啦，要做啲配對嘅 matching 嘅。咁你就要知圍村就係配呢嚿文化保育。咁所以嗱，最終咧就要用翻3行嘅解釋點樣達至到文化保育嘅意義。好啦，咁呢度咧最後橙色啦，就文化保育嘅意義啦。呢度橙色。嗱呢度3行，咁一個 total 一段就10行啦。3行紅色，4行就講活動嘅好處，跟住3行就講點樣達至到個終點。3、4、3。嗱，咁我哋預告定少少啦。算啦，陣間講到先講啦，唔預告啦。我哋試下做下先。一跳跳去啦，成本嘢第10版嗰度，第10版，第10。好，嚟啦。咁第10版呢，你先會見到個標題啦。個標題好嗱，咁呢個寫唔寫都得嘅 optional 啊，唔寫都得。陣間都可以唔使寫標題噶啦。咁呢，但係呢，呢句就一定要寫喎。
嗱，我見咧而家啲老師咧間間中學，因為我都好留意大家每次學校考試啊、測驗嗰啲試卷嘅。咁我啲試卷咧就係翻到嚟老師睇得好緊，就係有冇標示語同埋有冇 topic sentence。一冇咧個表達組織一定扣你1、2分去㗎啦，好無辜嘅，一定要加碌喎，知唔知啊？啊，呢啲雖然好老土，但係大家仲係日日錯緊呢啲嘢啊，激鬼死！到今日啊，朝頭早啫嘛，考㗎啦。嗰啲中六真係你話激唔激死啊？仲係咧可以咧嗰篇議論文都唔寫 topic sentence 㗎喎，你諗下喎，議論文唔寫 topic sentence 喎，即刻收得皮啦，係咪啊？仲係今朝早仲鬧緊呢啲嘢嘅。好啦，咁所以咯喎，俾大家睇下啦，仲係第一句即刻講個 point 嘅，第一句即刻講個 point 篇議論文，在危難之際，有人會選擇去多管閒事，用自己的能力。所以咧，連中心句都未有。嗱，大家我明嘅，呢1、2屆我教咧，大家咧係會比較超階咗少少嘅。但有時咧，呢啲係真係計翻，尤其是佢有屆表達組織，一定要做噶啦。佢話咯，第一個活動啦，本人就係搞呢個圍村1日遊，咁啊 topic sentence 啦。好啦，靜少少啦，保持安靜啦。唔係因為咧咁樣，其實我哋都可能比較多新同學都講少少。其實咧我係好主張愉快學習。希望大家冇咁大壓力啦，都知大家平時忙係咪？都想上堂嘅時候都等大家搞下爛 gag，又上堂測下驗啦，等大家多啲變化。但係唯獨是有一樣嘢呢，係即係我都要管理下，就係傾偈呢個問題。因為傾偈呢，就係呢會令到呢隔離嗰啲人呢，亦都係會有個滋擾性。咁人哋就咁，如果我唔處理你問題，人哋就會處理我。我試過成日都俾家長投訴，點解有同我班房傾偈喎？點解榮老師你唔處理嘅？即係呢個係滋擾性，所以咧就會一定要處理咯，係咪？我都明嘅有時，不過就呢個位就真係要處理下咁解嘅啫。好啦，咁呢度啦就個 topic sentence。咁啊寫完之後咧，我哋跟翻個 flow 咯。首先啦，資料一咧，我哋首先講下個調查。超過80%嘅同學咧就話想了解啲本地文化多啲，本地嘢啦。好嗱，呢個位我哋又深入啲教啦，就係咧你好大機會咧學校會有啲數字有啲表俾你做嘅。好，我哋見翻資料1嗰度先，資料1有啲表啦。嗱，孫同學打個1，真人同學舉手。有冇學校試過考試測驗咧？正就係有啲數據要你分析下，舉手。有冇同學試過？好，都試過。話先，例如好似舒同學咁啊，舒同學你係公社科有冇呢啲數據要你分析㗎？公社科都要嘅咁難嘅咩？公社科有時有。好啦，咁多數如果中文科你做呢啲有個數據，你會點處理呢？多數係啦，即係唔可以寫exact value，即係要寫35%咁樣寫出嚟。老師同你講OK。好啦，嗱咁呢，我哋有2個處理嘅。第一個就係呢度做，因為呢我哋呢會比較呢就係去令到個考官覺得我哋有做少少嘢啦。所以嗱，我哋可以做啲加減乘除。嗱，今日我開始呢教大家處理數據先。而家你唔係報緊中文，你報緊數學，係榮 Sir 數學組啊。第一樣嘢啦，就係你可以寫加減乘除。好似呢度咁，佢將2個數加下去咯，30幾% 加40幾% 咁樣，或者除下去啦。可能咧就會有時見到佢嗰啲數字多咗幾倍喎，個倍數咁除下去，咁叫有做下嘢。你話使唔使好複雜？又話要乜嘢in 下去啊，微積分啊，d 下去啊，咁當然唔使咁誇張，啲 M1、M2嗰啲唔使啦。但係加減乘除或者中文化，中文化咧就係寫啲例如5成咁樣。但係你知唔知5成有個咩中文啊？叫做泰半，泰國個泰，即係 KK 完嗰個泰國啊，泰半。好啦，咁所以你就寫中文化去或者加減乘除，咁啊叫做嗰啲嘢。好啦，咁呢度咧就會話啦，有80%嘅人咧都係想睇文化歷史，因為咧佢會係嗱呢度2個啊嘛，一個文化一個歷史啊嘛，2個都係近80%，咁所以咧呢個 point 咧係要講齊文化同歷史2樣嘢咁樣嘅文化歷史。好啦，咁我哋就揾到個問題啦，因為有80%嘅人都想睇啲本地嘢，但係睇翻過去啦，好多時咧就係會叫人哋去整壽司啊，
或者啲比較西方啊嗰啲西方西洋畫啊，就唔夠本土。所以今嚟緊啦，我哋來年個活動呢，就係要去圍村一日遊啦。好，紅色呢個圍村一日遊，參觀最古老的圍村。嗱，咁我哋呢度咪就係頭3行講下回應個 part 咯。好啦，問下大家咯喎，我哋頭3行講完回應之後講啲咩啊？好嗱，唔記得睇翻頭先第2版個 2level 啊。好，記得就問下你先。例如好何同學啊，例如何卓欣啦，係記唔記得？跟住講完個回應啦，跟住我哋會講啲咩？何卓欣，睇翻嗰個第2版嗰度，或者陳同學呢？陳思瑜呢？記唔記得？我哋講完個回應，跟住第2版嗰度開始，我哋會講啲咩？陳思瑜啱晒，開始就講下今日個活動個方案有咩好處啦。所以咧，我哋咧喺第10版嗰度咧就開始抄翻咯喎。嗱，今次個活動就係參觀圍村。咁你個活動咧就係講how同好處。嗱，咩叫how啊？how就係活動會做啲乜，你要描述下做啲咩嘅。例如其中一樣就係會啲村民帶你睇下啲傳統節慶，例如傳統嗰啲咩農曆新年啊。咁啊，農曆新年咧就會睇搶花炮呢個祠堂點燈等等儀式。話咩叫搶花炮？或者係完全聽都未聽過搶花炮呢啲咩活動？乜可以唔係犯法嘅咩？香港地可以放炮仗嘅咩？咩叫花炮？好似感覺上有啲唔知得唔得啦嚇咩啊？咩事？圍村可以係咯，有啲嘢係我唔得啫，圍村可以嘅。好啦，咁所以啦，嗱呢個呢就係我哋要講下活動做乜。如果勁啲同學呢，仲會寫逼自己寫個如字嘅，舉啲例，令到有啲具體嘅細節。咁呢個係放啲比較 aim high 少少嘅同學，就個活動講啲具體啲細節，創作下個活動會當日會做啲乜。咁啊，例如呢，最新24年 DSE 啦，佢呢就係話要搞一個嗰啲園藝活動。嗱，舊生都同你練過好多次㗎啦。所以咧，園藝活動你就要舉啲例啦。例如當日個園藝師傅咧就會教你嗰啲泥土嘅份量啊，或者落幾多水啊，或者曬幾多太陽啊。你就要具體講下個活動當日做啲乜。嗱，呢個位都好值分嘅，從而達至到啲好處啦。個好處咧就俾同學感受到條圍村嘅氣氛。嗱，正常嚟講呢，講完敲好處就搞掂㗎啦。但係啦，今次我再擺咗啲難啲嘅識水嘢落去，因為如果條條都冇乜識水嘢，好容易冇乜挑戰性啦。今日最難一樣嘢，亦都係陣間你測驗要做嘅，就係佢成條題目係要寫2個 point。嗱，我哋睇多次咯，一跳翻去前面成本嘅第資料1嗰度，佢要你講文化同埋歷史。如果你淨係講話睇啲文化嘢，但係冇睇歷史嘢呢，咁你就冇2樣嘢講齊啦。所以今次呢，就要一段寫2個 point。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一段寫2個 point呢？我哋溫下咯。咁咪成本嘅第2版嗰度，第2版。嗱，陣間你個 test 都要做1段2 point 㗎，所以我同你溫一溫先。好啦，見翻第2版。好，頭先我哋教咗個基礎，我哋而家搭上去。嗱，頭先我就話啦。我哋要3、4、3，頭3行就回應，嗱我當係 part A，跟住呢4行就係方案好處 B， 最尾 C 就係個宗旨。所以我哋望下第5點呢度啦。第5點呢度呢就話，如果萬一你要一段寫2個 point 嘅，你點做？個做法就係呢個 ABBC。咩叫 ABBC 啊？就係回應一次 ，BB 即係話呢中間 B 呢嚿嘢你做2次，分別講活動1有乜好處，再講埋活動2有乜好處，做2次 B。嗱，陣間你個 test 要咁做㗎。最尾就係 C， 先一次過講個宗旨。個宗旨呢點樣達至保育就最尾用3行講。所以嗱，我哋就係 A、BB、C。做2次呢嚿啊，陣間
因為你要分別講本地嘅文化點樣達至，同埋本地嘅歷史點樣達至，所以要做兩次 BB 嘅。所以如果佢條題目你以後咧做咧有兩個 point 就係 A、B、B、C 呢個變化。好啦，咁我哋睇翻頭先點做啦，一跳跳去咧第10版嗰度，第10版嗱，第10版咧佢就會特登咧，我會有埋標示語嘅。頭先第一個活動一我就會話文化方面啦，於文化面，佢就專門帶領你睇啲傳統文化。好啦，第二個於歷史面，嗱攞把間尺斬開，咁樣斬。歷史面敲啦，歷史方面，今次唔係嗱又敲咯喎，今次就唔係村民啦，到啲幹事做嘢啦。幹事就會係介紹翻啲圍村嘅建築特色。咁啊，啲幹事可能都係臨喺架旅遊巴，或者係前一晚就自己 Google 定睇下維基百科啦，跟住到時啊讀下啲圍村嗰啲建築特色啦。好處啦，就可以睇到鄉城另一面貌，了解到過去嘅鄉城啲歷史。最終啦，最終呢就係紫色熒光筆就最尾一次講個終點。嗱，點樣寫個終點呢？即係話陣間個 test 我俾高分定低分你呢，好睇你個終點夠唔夠長。紫色呢度就係個終點，你唔好淨係睇一句，係要寫差唔多成3行嘅。首先嗱，你最尾就話能夠達到個展望，但係你要點呢？第一，你要抄畫公仔畫出腸。今次嗰個展望就係文化保育啊嘛。嗱，即係你會喺呢個資料2嗰度見到啦。今次個展望係明白文化保育的意義。咁啲同學呢就會覺得個考官自己估到嘅，估唔到㗎。你一定要畫公仔畫出腸。最尾嗰句罰抄一次，明白文化保育嘅意義，去 marker friendly。你要明，你學校個老師係男士定女士嚟㗎？男定女啊？你學校個老師？睇先，吳詠珊呢？男定女啊？你學校老師？女啦，係咪？可能係已經係為人母親啦。咁所以呢，佢呢就可能要有啲仔女要照顧啦。咁佢冇咁多時間慢慢估你篇文㗎咯，要快啲改㗎咯。如果唔係，可能你看實啲細路仔，好似而家新聞成日話啲細路仔會咩吸食太空油啊，或者係會有啲奇怪嘢啊嘛。咁所以呢，佢要快幫你改篇文，你唔寫清楚佢睇唔到嘅。所以你就要最尾嗰句就抄明白到文化保育嘅意義，罰抄呢句。但你唔可以淨係抄，你又要解翻一兩句。點解會明白文化保育啊？呢兩句就係要自己作嘅，就係2 level 如何達至到呢個終點。因為呢就可以係體會到呢個文化真係好正。哇！原來圍村啲嘢咁正㗎，佢哋就會好慨嘆。如果當日係失傳咗，冇去承傳呢啲，就非常之可惜。因為呢啲嘢係香港嘅特色，太重要啦。佢哋就明白到原來保育好重要。如果一失去咗，就永遠都冇，香港就會冇咗特色。所以你要一個最尾個終點呢，由2樣嘢組成嘅，就係抄一次個終止喺最尾嗰句，同埋尾2、尾3句要2 level 點樣達至到呢個終止。所以陣間個 test 我主要俾高低分你就係紫色呢度夠唔夠長，要寫翻3行。多數未補啱啱申報嘅同學呢，就得1句嘅啫，甚至冇寫添嘅。所以呢度要長，唔係淨係我，所有你學校老師公開試嘅改卷員都係睇最尾嗰2、3句，即係話一個學生佢係高手定係學渣呢？係睇最尾嘅啫，成個 point 嘅最尾。所以啦，陣間個紫色要長啊。好，咁我哋放大啲啦。嗱，幫我寫翻啦。所以呢一個呢，就係頭先我講個結構啦。佢呢，就係頭嗰2行就係 A 回應，講下個調查。跟住呢，呢度呢，就係 B，就係講話當時第一個文化嘅活動，去學識本土文化。跟住就係歷史，學識本土歷史 B 活動1、活動2，最尾就 C 個終點。A、B、B、C。陣間好大機會你都要用 A、B、B、C 去做。點解你好大機會用 A、B、B、C 去做呢？預告定咯。好，陣間因為呢你呢嗰個會有2個活動要寫嘅。
我再同你對一次啊，等你知道有邊兩個活動要寫啦。好嗱，陣間要用啲咩呢？我再同你對一次啦。首先呢，陣間要用到嘅資料包括有資料二第8版嗰度，我同你讀一次啊，等你剔一剔，因為而家要開始做噶啦。你陣間會用呢兩個嘅，就係設立 IG 同埋5線演講。跟住呢，嗱呢個係陣間個測驗要用嘅，所以你陣間要 ABB，因為兩個活動啦。跟住啦，陣間呢嗰個展望就係上面嗰個，呢個就係陣間要用，同埋陣間呢要用呢就係資料1最底嗰度，第7版最底就係呢個宣傳呢個啦。好，陣間要用呢3個嘅，所以呢你就要將呢3個配埋一齊，陣間用啦。好，咁而家攞份測驗卷出嚟睇一睇先，測驗卷，測驗卷。好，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啦，我哋攞份測驗卷啊。嗱，今次咧要耐少少先幫大家批改到，大概要3個星期時間嘅嚇，冇唔好意思啊，呢個同你講句 sorry，要耐少少今次，因為咧嗰啲中六啲哥哥姐姐4月2號考，咁咧咁啱就搭到應咧今次個期啦嚇，咁啊所以忙少少最近。好啦，咁咧幫我寫齊先，名、班、電話，嗱真係要，尤其是班啊，你好興嘅成日唔寫班，唔寫班點樣派得翻俾你呢？你淨係得個名。好難分到類嘅喎，好唔好？嗱，記得幫我寫班。咁而呢，因為為咗增加嗰件事嘅嚴重性，有個恐嚇性喺裏面。咁我哋啦，直情呢就係會正常會出埋個 grade 或者排名㗎啦。假設可能你做得麻麻地失咗手喎，咁你就係個 grade 係會 predict你嘅 DSE 嘅 grade 係 level 1啦，跟住你嘅排名可能係400 over 400啦，咁樣你就會有啲地獄嘅感覺，嬲到抽筋㗎啦。咁啊，但係啦，當然啦，嗱，我哋呢度好似淡仔咁嘅，就係可以自己揀個辣度嘅，你可以食清湯，可以食大辣，因為一班坐埋咧會有啲同學好 aggressive，調翻轉啲同學咧就係咧就嚟去 IFC 嗰度排緊隊㗎啦，咁我都明嘅呢樣嘢。嗱，如果你真係唔需要嘅，你幫我寫不要排名，我就識做㗎啦。或者你簡單啲，你畫個 IFC，跟住咧有隻熊仔喺度已經跳咗落嚟啦，咁我就明白晒你暗示緊啲咩㗎啦，好唔好？嗱，咁你如果你冇寫嘢，我 default 就覺得你需要㗎啦。你又唔需要就寫定啦，好唔好？咁呢陣間啦，我哋呢就係會集中啊，講多次就做200字到嘅，你唔使太長噶，200到得噶啦。上一班有同學做咗300啊，我心諗你做咗300，咁佢有個字限噶嘛，係600噶嘛。咁你平時做慣300，咁你人哋有個字限600，咁你去到真實考試都唔會做到咁多，都唔可以俾你做咁多噶啦。同埋佢做得啲字好潦嘅，完全睇唔到佢寫乜嘅。唔使噶啦，嗱我哋200就得噶啦。咁大概會做咩呢？我講多次，就喺第10版嗰度呢，你見到頭先篇範文啦，一篇文嘅組成係由4大段 intro， 頭先我哋做呢段啦，跟住呢陣間第2大段就加強宣傳嘅結尾，你就係幫我做呢段呢200字。嗱，你唔好偷睇我範文先，唔使睇噶啦，你睇咗冇意思嘅，唔好自己呃自己啦。好，唔好睇啊！嗱，而家揞住眼，唔好睇呢段嘢。好啦，咁陣間你就係做呢段嘢。咁咧就係大概咧會講宣傳不足，所以就建議搞呢2個未來嘅活動。咁啊200字，你有15分鐘嘅時間去完成嘅。Are you ready? On your mark, get set, go！ 好啊，寫喺度啊，係寫喺度。
考試時間尚餘5分鐘，請緊記喺試卷上面寫中文全名、班別、年級、聯絡電話等個人資料。
好，停筆啦，停筆。好，stop it，stop。好，咁啊，而家咧嗱，幫我嗱傳一傳上前面先，咁啊 make sure 自己寫晒嗰啲資料啦。好，咁啊呢度咧呢個課室傳去呢個女同學啦，係咪？呢度啊傳去女同學嗰度啦，幫我傳一傳先。好，咁啊嗱，我哋咧就 Zoom 同 video 咁啊講下陣間點樣交陣間講下點樣交卷啦。好，咁我哋咧就陣間臨尾先講啦，而家先同你拆下條題目先。咁啊，點解成本嘅第11版嗰度11版彩色嗰本筆記，彩色筆記11版。好嗱，咁啊，好而家傳嗰個。